咁大家好啦，歡迎嚟到小鈴鐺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次我拍呢段片呢，咁呢就係比較女性化，咁就係拍一啲嘅護膚品啦。咁就係護膚嘅啫，因為我都係真係唔太大，我都係6年小學6年級，咁我就唔會去搽化妝品啊、落妝水嗰啲。咁樣呢，咁首先啦，有呢4隻嘅化妝品啦，咁樣呢，其中呢兩隻係 hand cream 嚟嘅，咁呢一隻就係 eye contour 啦，咁呢啲就係保濕嘅水，咁你可以嗌佢保濕化妝水啦，但係其實都唔係我嚟化妝啦，咁樣所以我都唔會叫佢做保濕化妝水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由呢個 eye contour 嚟講起啦。咁呢支 eye contour 呢就我媽咪買翻嚟，咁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度買。係啦，咁呢一個有助幫助消除黑眼圈啦。咁呢個消黑眼圈呢，咁其實對女性非常之好。咁樣呢，我呢就會擠少少俾大家睇。擠喺張紙巾度啦，咪啊？都係擠喺隻手嗰度會好啲啊！我睇下先，都係擠喺隻手嗰度好啲啊！咁就係咁樣嘅。不過你都知我唔會搽啦，咁裏邊有啲粒粒粉，你都知我唔會搽啦，因為呢個係保顏嘅。即係如果真係搽嘅話呢，真係莫名其妙咯，都唔知出嚟後果係咩。好啦，咁到第二個啦，咁呢一個呢就係保濕嘅化妝水啦。咁樣呢，呢一個唔知點 show 俾大家睇好裏邊，因為類似一啲水啊嘛。真係咁樣滴下俾大家睇。係咯，見到係咯，咁樣噶啦，我都唔知點形容。咁呢一個呢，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度買。咁呢一個呢，呢個 hand cream 嚟到咗。咁通常女性都用呢個啦 ，BB 亂買嘅。跟住呢，裏邊擠出嚟呢就係咁樣嘅。咁我都唔搽俾大家睇啦，雖然呢個都係香港三買咩樹煎豆種得啦，好啦，咁我就抹咗佢先啦。跟住到最後呢個啦 Leatherilist Hand and Nail Cream Hot Dry Stain Gum Thing。咁樣呢，呢一個係薰衣草味。咁呢一隻 hand cream 呢都唔錯嘅，咁係好香薰衣草味嘅呢一個。跟住嚟咁樣，擠一擠呢，紫色嘅。咁呢一個都係幾好嘅，咁我都推介呢4樣嘅護膚品啦，咁呢就好推介嘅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段片啦，唔好因為可能有少少女性化嘅成分，或者啲男仔唔睇咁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拍嘅呢段片啦，咁希望大家訂閱我啦。咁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